Hello Mission Hills，好開心可以參加職業賽啦。我相信呢次係一個好好嘅經驗啦，令我即係同啲咁出色嘅球員一齊參賽同埋學嘢。咁今次我亦都即係盡量抱住個積極同埋學習嘅心態啦，期望自己做到最好同埋超越自己打好每一棍。業餘排名繼續會升，為我想轉職業嘅夢想去更加進步啦，同埋希望喺college 嗰時可以會學嘢同埋打到好成績。見到啲嘢好熟悉啊，好熟面口，能夠喺觀瀾湖一個咁好嘅球場打，我都覺得好好，同埋個 court set up 都好特別。因為有啲好上落啊，咁樣就係咯，好 special。